跟住就去到下一課啦，講到 energy 啦。呢一條嘅第9條好不經意咁樣，其實問咗啲好深嘅嘢。佢就話啦，而家有個 mass falls vertically from rest，然後跟住佢哋 plot 一個 graph。嗱，逢係 plot 呢個 energy graph 咧，要非常之留意，究竟個 horizontal axis 究竟係 time 定係 distance。嗱，如果而家呢條題目嚟講 plot 一個 graph 係 PE against distance travelled，呢個就簡單咯。PE against distance travelled，簡單嚟講 ，P 會一路上落去，一路越嚟越減慢，而且呢 PE 嘅變化 delta PE 其實就係 mg delta h， 或者咁樣講 PE 等於 mgh， 所以咯 PE 應該就會同個 distance travel 係 linearly related， 一條直線咁樣上落去嘅。呢條好簡單啦，但你跟住 part B 就開始難咗啲啦。Sketch PE against time t， 呢個難好多。首先呢，我就唔會 plot 呢個住，我哋 plot 一樣嘢叫做 velocity time graph 先。如果呢一個 mass 係 falls vertically 呢，佢嘅 velocity time graph 呢應該係一條咁樣嘅斜線嘅，個 slope 呢係等於翻 acceleration due to gravity 嘅。嗱 ，V 同 T 就有呢幅圖啦。咁講到 KE 同埋 T 又會點呢？係 KE， 唔講 PE 住，講 KE 先。KE 呢 kinetic energy 呢應該就係 half mv square， 即係話呢將個 velocity 要 square 咗先。嗱 ，velocity 同 time 呢已經係條直線啦，咁 velocity square 同 time 呢就會變成彎線咯，而且個彎線呢就會紅色呢一條嘅，彎彎地咁上，而且越嚟越上得好快嘅。呢個就係 KE 同埋 time 嘅關係啦。當你見到個 horizontal axis 係 time 呢，一般嚟講都會出一條 curve 嘅，KE 同埋 time 原來就會出條咁樣嘅 curve。好啦，咁 P 又會點啊？咁樣大家心水清就會知啦。一件物件咧向下跌嘅時候呢，佢嘅 PE 係轉成為 KE 嘅。既然 KE 會一路咁樣上升呢，咁即係話佢嘅 PE 呢就會反方向，然後個形狀都反轉埋咁樣向下降啦。呢個就係答案啦。啱啱嗰版如果聽唔明唔緊要，一陣呢仲會再有 example 嘅。再唔係你咪再將個 video 再播多次咯。而家先睇221頁，希望呢係個比較容易啲處理嘅情況下。呢度嚟講有個女仔喺度玩緊呢個跳彈床吓，我哋幫佢影咗啲唔同嘅相，喺唔同嘅高度嘅時候影咗啲唔同嘅相。喺呢啲唔同嘅高度嘅時候呢，個女仔當然就會有唔同嘅 PE 啦，越高位 PE 越大，越低位 PE 越細，而且呢 PE 嘅變化應該就同個高度，大家留意呢個 horizontal axis 係高度 ，PE 變化係同個高度呢係個線性嘅關係嘅，所以就紅色嗰條線啦。至於 kinetic energy 又點嚟呢？ kinetic energy 咪嚟自 PE 嘅咯 ，PE 大 kinetic energy 就細 ，PE 細 kinetic energy 就會大啦。所以嚟講，去到最高位嘅時候就會有最少嘅 KE， 然後再跟住落去，當個女仔係跌翻落嚟，去到下邊啱啱撞落個彈床嗰下嘅時候，就會有最大嘅 KE 啦。好啦 ，KE 同埋 PE 呢，如果係同 distance 呢嘅關係，應該就係 linearly related 嘅。如果將佢兩個加埋一齊呢，根本上 KE 加 PE 個 total energy 呢係一路都冇變嘅，條橫線呢會喺而家呢個箭嘴行緊個地方。好啦，但另一方面，如果個 horizontal axis 呢係 time t 的話呢，出嚟嗰幅圖就會係彎線啦。咁點解呢？下邊呢度就有一個解釋嘅方法啦。Kinetic energy 原來將佢寫成2/mv square 之後，仲可以寫成為呢條咁嘅公式嘅2/m 開括號 u 減 gt sin 括號 square。咁嘅情況之下，簡單嚟講 ，kinetic energy 應該就會同 time 嘅 square 就會有一個關係啦，所以嚟講就會出個 curve 噶咯噃。另一方面啦 ，PE 又點啊 ？PE 當然就係 total energy 減 KE 啦。既然 KE 係咁樣彎嘅紅色呢條線，咁 PE 就要係反轉嗰條咯。呢個係呢一版紙介紹大家嘅方法。至於我都係會用翻呢個方法俾大家。就係大家留意，首先係 velocity 同 time 之間嘅關係，直線嚟嘅，所以 velocity square 同 time 之間嘅關係彎線嚟嘅，而 velocity square 亦都就係差唔多等於 KE 咁滯啦嘛，因為 KE 只不過係2/mv square 啫嘛。喺咁嘅情況之下，你知道 KE 將會係條彎線，咁 PE 就係另一條嘅彎線，啱啱係 mirror image 嘅彎線啦。所以翻嚟呢度，如果講 kinetic energy，首先就由高，然後變成低，而且中間仲有一條彎線添，自然你就會畫到藍色呢條線噶啦。PE 嚟講呢，就啱啱同藍色條線啱啱相反，自然你就畫到紅色呢條啦。224頁，大家會見到一個 simple pendulum 噶。對於 simple pendulum 嚟講，佢嘅 KE、PE 同埋佢嗰個高度嘅關係呢，其實都係同之前嘅一樣，
既然 PE 係等於翻 mgh，自然就會係一條直線咁樣上啦。咁而 KE 就啱啱倒翻轉啦。嗱咁但係咧 Simple Pendulum 咧，佢就並不是一個 uniformly accelerated motion。事實上咧，喺唔同嘅位置咧，個 acceleration 係一路變化嘅，係細條疏導嚟咁變化，即係好似個 sine wave 咁變化，幾複雜下嘅。所以嚟講咯，之前啱用嘅呢一幅圖 energy 同埋時間嘅呢一幅圖，而家用唔着啦，因為嚟講佢唔係一個 uniformly accelerated motion。咁究竟佢嘅 PE、KE 會點變化呢？其實就會係呢一幅圖嘅 PE 同埋 KE 呢個變化呢，其實都同右下角呢幅圖相類似，不過嚟講呢，喺由頭到尾都係好圓滑嘅。其實就好似一條 sine wave 或者一個 cosine wave 咁啦，個能量嘅變化就好似呢個咁啦。咁情況更加複雜嘅係咩呢？能量呢，如果除咗同高度有關之外呢，原來能量呢亦都可以同打橫行走緊嗰個 displacement 呢有關嘅。去到最盡呢個位呢，位置叫 positive A； 去到最盡嘅左邊呢個位呢，位置叫 negative A。咁 KE、PE 分別會同 positive A、negative A 有啲咩關係呢？就係呢一幅圖啦。你會見到呢，喺中間嘅位置，藍色嘅 KE 係最高嘅，大家都知噶啦。紅色呢，就啱啱喺而家我 mouse 呢個位置啦，就 PE 嚟講係會最低啦。咁 Simple Pendulum 呢一種嘅 motion 呢，為之叫做 Simple Harmonic Motion， 其實係以前 A level 嘅裏邊嘅題目嚟嘅，所以嚟講呢一版而家你見到嘅，大家就抱住一個開下眼界咁樣嘅心情去睇下就 OK 啦。好啦，然後我哋再睇其他關於 energy change 嘅例子啦。呢度嚟講係跳 bungee jump， 記住一樣嘢，當個人呢係喺個橋上面嘅時候，嗰陣時嘅 gravitational PE 為之叫做0，跳落嚟之後 gravitational PE 當然就係負啦。第二樣嘢要記住嘅就係關於嗰條繩啦。條繩自己本身有個長度，條繩一日未拉行呢，一日都冇elastic PE嘅噃，冇啊。上面當然冇啦，下邊呢度梗開始有，幾時有啊？咁樣其實就係當條繩啱啱開始拉行，然後再多啲啲嗰陣時就開始會有elastic PE啦，係要個條繩呢係被 stretched， 然後先至呢開始會有elastic PE嘅。話時話，當條繩啱啱被開始拉行嘅時候，呢個人啊，佢個 weight 仍然大過 tension 嘅，嗰陣時仍然都係向下加速緊嘅，直至到佢再跌落少少添啦，條繩扯行少少啦，個力呢係啱啱個 tension 啱啱等於翻個 weight 呢，咁佢就唔再向下加速啦，大概可能喺呢個位置度啦。但係嚟講，唔再向下加速唔代表唔向下跌，唔加速啫，都仍然可以向下跌噶嘛，只不過一路向下跌，一路減速咁解啫，直至到去到最底嗰個位，嗰陣時佢嘅速度真係等於0啦，嗰陣時向上嘅 tension 更加係大過向下嘅 mg 添。如果聽唔明頭先所講嘅，咁就要細心啲去睇翻呢一版所有嘅 description 啦。喺247頁嘅33條呢，就正係問翻跳 bungee jump 呢一個情況啦。特別係 B2 嘅呢一 part，the net force acting on Fanny is 0 at B。咁 B 位喺邊啊 ？B 位原來就係個 lowest point B， 呢個位叫 B 位喎。喺嗰陣時 net force 係唔係0？咁啊，梗係唔係啦。喺呢個最低位嘅時候，向上嘅 tension 啊大過 mg 不知幾多 ，net force 點可以係0呢？跟住呢度就會用一啲日常生活嘅情況去說明一下，當有啲情況 KE 加 PE 嗰個 total energy 並不 constant， 其實即係消耗緊啊，究竟係發生緊咩事呢？咁由最底呢條公式呢，你都見得到噶啦 ，gravitational PE 加埋 KE 其實就係 total energy， 再加埋 elastic PE 如果有的話啦，再加埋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應該4個加埋呢，應該會等於一個 constant 嘅。如果有一個升，另一個就降；有一個降，另外嘅就升啦。嗱，第一個例子 braking 剎車嘅時候發生咩事呢？好明顯啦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呢個 work done 當然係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the braking distance。咁架車有啲咩能量消耗緊呢？如果係平地嚟講，架車消耗緊嘅能量當然就係嘅 kinetic energy 啦。既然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係一路車上，自然 kinetic energy 就一路車落啦。不過都頭先提過，如果 horizontal axis 如果唔係 braking distance， 如果唔係 distance 而係個 time 嘅話，你就要小心啲啦。好似喺度咁，你可以由 velocity 開始去諗。如果佢話佢係 decelerate uniformly acceleration 係 constant 嘅，咁 velocity 同埋呢個 time 呢就會成為一條直線，即係呢條虛線啦。咁自然 velocity 嘅 square
亦即係話同個 kinetic energy 有關嘅呢，就會出呢條紅色嘅線啦。然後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當然就係佢嘅 mirror image 反轉咗呢條黑色嘅線啦。於是咯 total energy 即係藍色嗰個呢，就會保持不變啦。跟住 example 10，基本上都係用翻同一條公式嘅啫。不過嚟講，由於係冇 EPE、elastic PE， 所以嚟講得三個能量，一個係 gravitational PE、kinetic energy， 第三個就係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啦。喺路軌上面係會有 work done 嘅喎。咁即係話過山車當佢跌咗個 height h、mgh， 放出嚟能量一方面會變成過山車嘅 kinetic energy 2/mv²，另一方面有啲能量其實會攞咗去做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along the rail。下一個例子就係 diving 跳水啦，呢度嚟講就冇 EPE、elastic PE 啦，公式當然就係上邊呢度見到啦，就係呢三樣嘢嘅啫。PE 最終會變成為 KE 同埋呢 work done against water resistance。喺公式入邊嘅細楷 F 就係 water resistance 水嘅阻力啦。不過有陣時題目就唔直接去問水嘅阻力，反而就會問你另一樣嘢，就係話個 diver 入咗水之後嗰個 average net force 係幾多啊？當然呢個 average net force 就係一個 decelerating force， 一個向上然後令到個 diver decelerating 嘅力嚟嘅。呢個力有幾大呢？一方面有 water resistance 向上嘅，但係唔好忘記其實本身 diver 佢自己有自己嘅 weight， 所以 average net force 其實應該就係 F 減 W 啦。好，呢個係233頁嘅第9條，嗱，其實佢都係一條跳水題嘅變種嚟嘅啫。條題目就話個波呢就喺 W 呢個位呢係 release from rest， 跟住去到呢 X 呢個位嘅時候，速度呢就係2個 meter per second。題目最終想問嗰樣嘢就係話喺 YC 呢段距離入邊，喺個油入邊啊，究竟佢所感受嘅 average resistance force 係幾大呢？嗱，咁呢啲咁嘅跳水題呢，由於係一個垂直嘅 motion， 一路呢都有 gravity， 所以呢其實好容易計錯嘅。嗱，一般同學呢會用呢兩個方法去計到個答案嘅。我哋睇下佢哋呢兩個方法。上面嗰個方法嚟講，就由 X 嗰個位嘅 kinetic energy 開始，然後跟住再計埋落去，知道 C 呢個位總共有幾多 potential energy， 跟住再減翻喺 Z 呢個位原來都有 KE 喎，要減翻佢啊嚇。好啦，咁呢個呢就係所謂個 energy change 啦，將個 energy change 呢作為等於 work done against average resistance force。 好啦，咁樣繼續做落去呢，自然就即刻揾到個答案啦。老實講，我覺得呢個呢比較自然嘅。再睇下下邊個方法 method 2， 由 X 開始計，然後跟住計 PE loss， 由 X 去 Y 啫。嗱 ，X 去 Y，Y 係未落水嘅，大家要知道嚇。跟住然後呢，就跟住減翻 KE at C 啦。嗱，相對於 method 1呢，其實呢度呢個邏輯呢係怪少少嘅，就等於喺 YC 呢一段距離入邊嘅 work done against net force。嗱，留意下喺個equation嘅右手邊呢個寫法呢係有少少唔同嘅。喺上面嚟講係 work done against average resistance force by oil， 就淨係計 oil 嘅 average resistance force， 而下邊呢條嘅equation嘅右手邊呢係寫住 work done by net force。咁乜嘢係 net force 啊？ net force 其實就係個 oil 嘅 resistance force 減翻 mg 喎嚇，即係話呢將 mg 個 effect 呢係擺咗喺呢個 equation嘅右手邊，所以喺左手邊呢度呢點解會計少咗段 mgh 呢？就係咁解啦。呢條式總算係啱嘅，計到出嚟係個 average net force， 但係 average net force 喺呢條題目嚟講呢，就唔係個終極答案喎，因為條題目想揾嗰樣嘢叫做 average resistance force by the oil 嘅啫喎，所以呢就要揾翻呢個細 f 出嚟啦。總算會計到嘅，而通常啲同學呢都係計咗個0.952，發現個答案唔啱，再對一對個答案，咦，原來爭幾多喎咁樣，原來爭個 weight 嘅喎咁樣，於是乎呢就突然間產生咗呢條式，然後砌個答案出嚟。呢個唔係好理想啊。相對嚟講，你睇下 method 1呢個邏輯性呢係比較強少少嘅，由 x 一路至到 z， 然後減翻去 c 嗰個 ke， 就會等於翻喺個 resistance force 嗰個過程入邊呢個 average resistance force 啦。嗱，題目既然係問 average resistance force， 自然呢上面 method 1呢係嚟得比較合理啦。不過我覺得就算個問題呢係問個 average net force 都好呢，我自己嘅做法呢都係仍然會揾翻個 average resistance force 先，即係呢個細 f 先，然後先用翻下邊呢一條公式呢去揾個 average net force。我自己會覺得呢係會比較容易啲去寫個 equation 嘅。跟住呢就會睇下 power 點樣計啦。
你見到 example 12呢度啦，我哋計 average power 呢唔難嘅，我哋睇下喺一段時間入邊總輸出嘅能量，然後就除翻嗰段時間 time interval 就會計到個 average power 噶啦。不過如果心水清嘅，你應該喺側邊呢畫多幅圖，其實 power time graph 會係點嘅呢？ power time graph 呢個 power 呢其實係隨住時間一路上升嘅喎。點解呢？因為 power 呢等於翻 Fv， 雖然 F 呢 propelling force、forward force 一路都冇變到，但係 velocity v 係一路增加緊嘅。由於 velocity v 係隨住時間一路線性咁增加，自然 power 呢都會隨住時間線性咁樣一路增加啦。咁所以頭先我哋所計嘅兩個 average power 其實係咩嚟呢？佢並不等於最後嗰一刻嘅 power 嘅噃，我哋只係計到一個平均嘅 power， 而由於 power 係線性咁增加，我哋所計得出嘅所謂平均 power 呢，其實係個 maximum power 嘅一半嚟嘅。啱啱嘅講法呢，總之所有係 uniformly accelerated motion 都會用得着嘅，因為 uniformly accelerated motion velocity time graph 就係直線嚟嘅，所以 power time graph 都應該係直線嚟嘅。既然係咁 ，average power 應該就等於翻 maximum power 除以2啦。所以下一次做 power 嘅題目嘅時候，要留意清楚，題目係問你 average power 定係問你 instantaneous power at the last moment 喺最後一刻嗰個 instantaneous power。如果係最後一刻嘅 instantaneous power， 咁就容易啦。power 等於 Fv 就得啦，只要將最後嗰個 v 代落去咁就得啦。如果要揾 average power， 有兩個方法，矛少少嘅你可以揾到個 maximum power 或者話 final 呢一刻 instantaneous power 除以咁都得。另一個方法就係計翻喺嗰段時間嘅 total energy output， 然後除翻時間差，就好似頭先呢一條 example 12嗰種嘅計法啦。example 14係一條好特別嘅題目，佢所俾你嘅係一個 kinetic energy time graph， 但係佢問嗰樣嘢就問 power 咯，點搞呢？咁？大家如果留意下 vertical axis 如果係 energy， 然後 horizontal axis 係 time 嘅話呢，咁個 slope 呢就係 energy over time， 其實就係 power 嚟噶啦。所以嚟講，你只要計一計個 slope 的話，你就會計到一個 power， 而呢個 power 就係 spaceship 佢個 rocket 佢個 power 啦。跟住係 example 15， 講緊嘅一架快艇啊，呢度寫住話佢 speeding up uniformly， 咁即係話佢嘅加速係 uniform 啦 ，uniform acceleration。既然 acceleration 係 uniform 的話，咁個 net force 咧應該都係一路到 constant 啦。force 係 constant，acceleration 先可以 constant 噶嘛。除此之外，題目亦都話咧 friction 咧係 constant，friction 有 constant，net force 有 constant， 咁即係話 forward propelling force 佢自己嘅推進力應該都係 constant 啦。喺咁情況之下，呢幾個力佢哋嘅輸出嘅 power 咧，隨住時間都應該會一條斜線啦。點解啊？因為 velocity time graph 係一條斜線啊嘛，所以所有嘅 power 乘出嚟都會係一條斜線啦。跟住想睇下239頁嘅第5條，呢個題目係講緊搭 lift 嘅喎。原來呢，我哋搭 lift 嘅時候呢，當我哋嘅 lift 上有另外一個 mass 叫做 counterweight 係會落嘅。點解需要 counterweight 呢？點解唔係架 lift 對上嘅呢條 cable 就咁綁咗喺駁住摩打嗰支軸嗰度就算數呢？點解要喺另外一邊駁住一個 counterweight 呢？如果大家做咗呢個第5條，就會知點解嘅啦。喺48頁又有第37條啦。呢一條題目同頭先嗰條當然就係相類似啦。而家就係想你比較一下有 counterweight 同埋冇 counterweight 嗰個 lift 嘅 power consumption 有啲咩分別呢？當然無端白事擺個 counterweight 落去唔使講，梗係能夠 reduce power required from the motor， 簡直就呼之欲出啦，係咪啊？好啦，另一方面啦，有人會話喂 friction 呢係嘥能量嘅，如果個 drum 呢冇 friction 就好啦。我想話你聽，如果右手邊呢幅圖，如果個 drum 係冇 friction， 或者你諗下，如果將個 drum 變成好鬼滑，基本上呢架 lift 就已經運作唔到啦。239頁嘅第6條講緊係水力發電。水力發電入邊，當你計數嘅時候，好多時都會假設，哇！啲水跌咗500米啊，佢嗰啲 mgh potential energy 全部變晒做 kinetic energy， 最後仲要變咗做 electrical energy 添。當然啦，通常嚟講都冇咁好死嘅。Not all the potential energy of water is converted into kinetic energy。點解呢？因為啲水流出嚟嘅時候，總不成
係靜止噶嘛，佢都有 kinetic energy 噶嘛。跟住想同大家睇下第13條啊，講緊係一架車，佢以40個 km/h 40米車嚟到講，係要一個叫做 D1 嘅距離嚟到係將架車呢係停定嘅。如果將個速度呢變成80米車，咁究竟 D2 呢個距離就同 D1 有咩關係呢？咁大家有兩個方法可以做喎，一個呢就係 by work done 等於翻 Fs 呢個咁樣嘅方法。當你見到呢個速度呢係增倍嘅時候，其實 kinetic energy 呢就唔單止增倍啦嘛，增咗4倍咁多。喺呢條公式入邊，當個能量係大咗4倍 ，force 保持不變 ，displacement 自然都係大咗4倍啦，2嘅 square 咁多倍啦。另一方面，其實你都可以啊，即係 method 2可以呢用呢幅圖 VT graph 呢嚟到係睇得到個速度會點樣影響到個 braking distance 嘅。當個速度比較低，即係紅色呢條線啦。Braking distance 就係 area under the graph， 即係話紅色呢條框住嗰個三角形就代表咗 D1啦。至於話當個 velocity 係 double 咗嘅時候，用同樣嘅 deceleration 變成為藍色呢個大三角形，自然 area 就會大咗4倍啦。第14條題目講緊係個 toy car，toy car 我哋將佢呢 given a sharp push， 將佢拱落一個 rough incline plane。由於 incline plane 係 rough 嘅，自然就會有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下邊嗰啲圖你見到有啲係彎嘅，有啲係直嘅。咁我成日都講，你要留意一下 horizontal axis 係咩嚟 ？horizontal axis 係 distance 的話，一般嚟講 total energy、kinetic energy、potential energy 全部都應該係直線嚟嘅。所以嚟講咯，應該係揀 C 或者係揀 D 啦。咁我哋會揀邊一個呢？如果你留意 total energy， 你就會知噶啦。喺 C 嚟講 ，total energy 係一路跌緊嘅。如果係 D 嘅話 ，total energy 係一路升緊嘅。咁答案自然就應該要係 C 啦。第21條嘅題目講緊係子彈穿木塊嚇，逢係子彈穿木塊呢啲題目，記住用 energy 嚟到做。第27條問嘅就係講搬重物嘅問題啊嚇，叫大家去搬嘢好重嘅嘢，究竟你寧願有斜坡俾你慢慢推上去，定係你寧願冇斜坡，然後你自己就咁喺地下一嘢就稱上去個膊頭度，跟住一嘢就拱咗落架車度呢？講就容易啦。如果個盒好重的話，你想將個盒喺地下稱上膊頭，可能就會好辛苦噶咯噃，因為唔夠力啊。相反嚟講，如果喺斜坡拱上去呢，你要對付嘅主要就係 mg sin theta， 最多加埋 friction， 最多咪慢慢推。但係如果你要對付成個 weight 一次過稱上去個膊頭的話呢，你要出嘅力就係 W 咁多啦。不過咁用斜坡都有個唔好處，諗得極端少少，斜坡如果好長嘅，咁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咁咪會好多咯。咁所以你就會做多好多功，需要多好多能量噶啦。然後係246頁嘅第29條啦，喺 B part 呢度呢，就問到啦，就話如果架電單車嘅 maximum power output 係90個 kilowatt， 跟住就話個 resistance force 係1600個 Newton， 就問下你，喂，最快會有可以幾快呢？咁簡單嚟講，呢條公式就只不過係話 power 等於翻 force 乘翻嗰個 velocity。喺呢個時候有 maximum 嘅 speed， 亦都需要有 maximum 嘅 power 啦。計得出嚟個 force 就正正應該要係等於翻個 retarding force 或者 resistance force 1600啦。跟住係247頁嘅32條喺最後一 part 咧，就想你畫一個 graph 係講緊 KE 同埋時間嘅關係嘅。嗱，記住逢係要畫 graph 嘅時候咧，你就要諗下呢一樣嘢 KE 究竟點樣用時間嚟到表達呢？一時間諗唔到唔緊要嘅，睇一條題目入邊其他嘅資料，你會見到上邊嚟到講呢，話其實已經話咗俾你聽，呢個係個 uniformly accelerated motion。喺咁嘅情況之下 ，v 同 t 就應該係一條直線嚟噶啦嘛，但係 rate proportional 佢哋應該成正比嘅。既然 VT graph 係一條直線，咁2/1 mv square 同 t 之間又仲係咪直線呢？最後一條39條啦，呢條題目入邊佢會俾咗啲資料你，然後呢希望呢你可以 plot 咗個 graph， 跟住仲俾咗啲 hints 你添。原來喺個 graph 入邊嘅 vertical axis v square 同埋 horizontal axis h 呢之間原來有啲咁樣嘅關係嘅。既然個關係係咁呢，你見到突出嚟嘅而 g 呢就自然係個 slope of the graph 啦。所以嚟講呢度叫你揾翻個 slope， 然後個 slope 應該等於2g，咁嘅情況你就應該揾到個 g 係幾多啦。
嗱，如果真係你發晒夢，完全都唔知道點解嘅，唔緊要嘅。其實你揾咗個 slope 出嚟，揾到個 slope 大概係19咁上下噶嘛。然後呢度叫你揾個 gravitational acceleration，which is 9點幾，你好自然都會將個 slope 除2啦，係咪啊？